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等咗好耐，Luna 嘅 Rev Max 咧，終於上咗線到咗香港啦。Rev Max 咧都算係我哋期待咗好耐嘅 Luna Car Seat 產品，因為我哋 Luna 之前一直咧就缺咗一個歲數階段嘅360度轉嘅款啦。我哋 Luna 本身係主要聚焦歐洲嘅安全證書嘅型號，即係 R129。咁啊，基於一個對於產品嘅要求啦，我哋喺 R129嘅系列歐洲證書咧係冇0至7啊、0至10啊或者0至12歲嘅360度轉款嘅。咁我哋都了解到咧，呢個係對市場係帶來一個空缺啦，即係我哋好多 Luna 嘅 fans 朋友其實都好想用我哋 Luna 嘅 car seat，因為基於安全啊、個美觀啊、各樣嘅時尚啊，佢哋都好想要啦。但係又礙於我哋冇一個0至7嘅款，咁又令到佢哋就影響咗佢哋去選擇我哋 Luna 嘅 car seat 產品。咁啊，等咗好耐啦，我哋終於就上線啦。Rev Max， 咁 Rev Max 呢個款我哋點樣可以突破到頭先講冇咗0至7、0至12嘅歐洲款咧？就因為佢係一個美國證書嘅產品。咁點解等咗咁耐？原因咧就係因為美國咧今年2026年咧12月咧就會 implement 一個新嘅安全要求啊。咁啊令到各個廠家喺度滿足美國 FMVSS 213嘅新要求，就係我哋而家叫嘅 213A and 213B 咧。咁啊，影響晒全部嘅產品開發啊、量產啊、攞證書啊、認證啊咁樣啦。咁啊，稍稍延誤咗。咁我哋今次咧，而家等咗咁耐啦，去到2026年嘅 Q2 咧，咁啊，終於上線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一齊同大家開箱去睇下呢個 Rev Max 咧，究竟有幾好啦，同埋希望幫到大家生意啦。咁啊，一如我哋 Luna 嘅平時嘅包裝啦。咁啊，呢條色噶啦，咁我哋一開咧就冇得翻轉頭噶啦。我哋打開咗，有我哋好有情緒價值嘅 Luna 包裝啦。嗱，咁打開之後咧，其實啲客都會問我哋卡士有冇嘢要安裝嘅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呢啲一體式嘅卡士咧，其實就冇嘢需要安裝噶啦。基本上咧就已經安裝好嚟到嘅。我 Luna 2026嘅 Rev Max 咧，咁啊一如既往啦，係一部360度旋轉式嘅汽車座椅。咁佢咧都係我哋單手係可以旋轉到啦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一隻手控制個掣可以旋轉，轉去前向後向，咁啊唔需要再重新安裝噶啦。咁我哋今次 upgrade 版 Rev Max 其中一個最覺得靚嘅地方就係佢拉咗一條好靚嘅仿皮圍繞住張凳啦。咁然後呢度咧就係佢個斜度，咁有5格嘅，前5格後5格，因為佢個三角形斜台嘅關係，其實大概可以叫做10格斜度啦。咁 Rev Max 其中一個同市面上啲0至7、0至12最大分別嘅賣點係咩咧？就係佢冇支撐柱噶啦，即係無論0至4、0至7咧，佢都係唔需要支撐柱嘅。咁唔需要支撐柱有咩好處咧？一就係散位，第二咧，而家啲私家車咧或者啲7人車個中排嗰張凳其實可以褪前褪後噶嘛，咁就方便你入去後排上落車。咁如果有條支撐柱凍咗喺個地下度咧，就會導致你每一次褪前褪後咧，你都起一條柱之後先褪，之後就再凍翻條柱，咁係會有啲麻煩嘅。冇支撐柱就係令到佢唔需要搞條柱，都已經可以前前後後褪啦。咁當然啦，一如其他美式卡士啦，佢冇條柱嘅代價就係用翻上勾帶勾翻去凳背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嘅機械勾，都冇乜技術可言嘅。咁我哋講一講呢個 Rev Max，我哋對住客戶，我哋最重要嘅賣點係乜啦？一就係安全，因為咧呢個咧係真係全行業噶啦，係最更新嘅制式。大家講緊歐盟嘅 R129，其實係講緊2013年係第一版啦，2017年係第3版啦，係17年喎，而家2026啦，咁2026
同17年最 update 咧，其實都近10年啦。咁 FMVSS 咧213咧就更耐㗎，歷史更悠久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就今年2026年新鮮滾熱辣 upgrade 213A 同213B。咁 Luna 我哋嘅凳咧就係 comply 咗呢個最新嘅安全要求，所以我哋可以直接了當同客人講最先進嘅安全認證係最 update 嘅。咁亦都係美國嘅安全要求啦，咁美國嘅安全相信大家都亦都唔會擔心啦。咁第二個賣點啦，頭先就已經講咗啦，嗰個叫第零個賣點啊。咁第零個賣點係冇隻腳啦。第二個賣點就係呢張凳咧係可以 ISOFIX 或者安全帶安裝都係 OK 嘅。咁同以前嘅 Rev 一樣係好簡單啦。咁呢度有個 cassette， 背後咧嘅 ISOFIX 帶咧就收咗呢個位置。咁安落個凳度有咩巧妙咧？其實就係最緊要係後向啦，之後擺落去，之後校到個斜度咧係最直先。咁然後咧，呢度攝入去條安全帶，然後呢度一卡就收晒佢。咁佢係 double strap 夾啊，係穩到不得了㗎，係擺中排啊、尾排啊，其實係仲穩或者仲安全過 ISOFIX 好多添啊！因為安全帶之前熟我哋介紹嘅朋友都知啦，安全帶200磅、300磅肥佬都安全㗎嘛，但係 ISOFIX 係33 kg 嘅啫，所以其實安全帶係安全啲嘅，只不過個市面上有少少誤解啦。我哋示範埋 ISOFIX 安裝啦，咁就用呢條軟嘅 lash 帶。跟翻佢嘅 belt part 插翻落個 ISOFIX 嘅位置，兩邊都係獨立做，獨立做完之後咧，就呢個位啦，都係一個好簡單嘅收緊扣啦，收緊，收緊，收緊，之後呢個撳實佢，放好咗啦，呢度就勾喺個凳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啊最大好處冇隻腳啦，0至7啦，亦都係一個好足夠嘅斜度啦，你可以睇到呢度好足夠嘅斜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兩個色在線㗎啦，有 Midnight 嘅黑色，咁今次我哋 Luna 就唔叫 Caviar 啦，佢新個黑色叫 Midnight，咁啊全黑嘅，呢個皮咧都係黑嘅。咁另一個就係我哋經典好多客人講嘅 Luna 色啦，呢個 Cedar 色就係一個好高貴嘅啡色，咁呢個啡色咧就襯翻呢個 chocolate 皮，咁就會稍稍比以前嘅 Rev 就貴少少，5280。咁但係因應頭先講到佢最新嘅安全係數啦，好方便嘅安裝方案啦，冇嘅腳啦，咁都係一定會有佢嘅市場嘅。咁稍後關於攞貨啊、訂貨啊，咁就再 sales 同事幫你啦。